我哋當咗係㗎啦。係咯。最好個係喜馬拉雅山嘅龍市場。係啊。我覺得係似係農田。係咯，呢啲應該好深喎呢度。係咯。係咯。我覺得係農田咯，種啲花海啊嗰啲咁樣咯。富良野啊嘛，出名。成尺厚嗰啲有冇一尺？都起碼有。即係有啊佢話。1米添啊，唔係1尺添。係啊，1米添喎。即係琴日嘅浪大。即係似係花海咯。似係花海啊！如果你夏天嚟就好正㗎啦呢度。佢預備定㗎啦都係咪？係咯，呢啲嗱肯定係啲農舍嚟嘅，全部係啦，農舍嚟嘅，全部係啲屋咁樣嘅。呢個係啦。呢啲肯定係。似係。嗱，佢儲啲樹咧，可能升嘢就係咁樣間作做出嚟嘅，根本就係咁。嗱，全部都係呢啲森林。冇嘢多，森林多，樹多，錢多。錢都唔多啊！而家還咗俾人，地多。哇！呢條路一路望到落尾，應該都係喎，真係。一望無際，長尾車嚟嘅。好得意啊！嗰個山，好似多油咁樣，起起伏伏，唔似山咯。哇！咩地方？但係呢個咧諗起啲頭髮咧稀疏啲毛仔喎，好慘啊！咁就嗱你講㗎啦，嗱你啲朋友啊，佢講。佢原本都唔慘，你話諗咩？呢個真係覺得慘。會真係好似個頭咧，即係好慘啊！得翻啲毛仔喎，即係有凄美感。我要美英嗰時。哇！上富良野啦，我哋已經有下富良野，去到上富良野啦。有5點幾啊？有25點幾咯。差唔多係咪講？呢度都12點半到差唔多。水陣應該可能12.3、4度。你想停喺度睇嘢又得，影相真係好多嘢。又可以，不過你要水停咗得。但冇啊，冇地方停喎。有啲人點樣翻屋企嚟？我住呢度咁點上？我揸車，我唔住呢度。例如我住呢度啊，係喎係喎，我咁樣講。有路仔嘅。我自己喺度打打。不過好少路見，任你起啊！講真，呢度真係。全親自。我諗嗰啲地都唔使錢咁滯啦，真係。即係你自己。係啊，油都好平。你咁大係咪啲？你唔係話住劏房啊？大佬係咪先？個個住別墅啦，真係。乜都冇嘅，應該都好啦，係啊。即係揸住啲車。有冇認證可能個幾鐘頭聽都未必有嘢喎。最旺係咩多先？度假村咯。啊，正話入嚟嗰個都係一個鎮仔嚟嘅。係咯，嗰度。就入邊都係一個小鎮。你小鎮入邊都唔會有咩嘢啦，啲咩嘢啫？咁一般大陸嘢㗎咋？超級市場。佢哋嗰啲我哋真係農田嚟嘅，即係一間屋可能全部都冇地。係啦，農場啊，唔知係種乜鬼嘅，係嘅。可能你夏天嚟啊，呢度種花，嗰度種瓜。封咗啊！嚇？真係封咗喎！因為風點算係啊，我真係唔知喎，一定要走嚟啦，一定要喺呢度出去先喎。係啊，一定要行咗先啦。封咗。嗰度好慢喎。嚇？咁咪行翻轉頭，出翻去先咯。係咯。歡迎白金溫泉。跟佢咯，去呢度應該應該住啊，係啊，工作。
真係日落喎，開始睇下。係喎，又得翻景啲啊！係咯。前面嗰個人好似好慢。好慢啊！咁樣蓋頭前面有車嚟嘅，嗰度但係費事咧，原地我頂唔緊要喎，蓋頭嗰度我有排等都得，你40零大佬，行60都得啦。哇，好靚啊！真係。呢個湖定係咩咧？你覺得？真係唔知似湖喎。好多人都可能又係農地啦，係咪咧？通常佢哋隔離咁樣咯。嗱，即係農地喎。嗱，嗰邊佢呢啲有呢啲屋，應該係啲農夫咯。呢邊係農地啦。係咯，或者係頭先嗰啲都係佢咯，可能。都係。係咯。呢種咩咧？做掃把咁喎。種掃把。薰衣草啊！咁早種？哇！個巴 feel 頂唔得係咯，同埋一齊去咯。好慢啊！真係。係咯，真係好慢。係啊，個巴 feel 頂唔得。係咯，你跟住巴士好喎，我着數。我就鬼佬嚟㗎。呢度有隻我咪見到佢咯。真係咪停喺路邊啊？可能都係租車㗎咯。兩班人揾食啊！睇住租車啦，你唔睇而家佢就停喺度唔敢行啊！俾後面架車過佢先啊！呢度行70零啦 ，OK 嘅呢度正。啊！有鹹蛋黃。係啊，好。咁啊，佢要日落先會着燈㗎嘛。嗰日所以佢你着燈係黑晒，夜晚黑又好驚嘅，如果係。好恐怖啊！係咯，又係咯。富良野都係最民宿嘅。係啊。如果好多㗎，不過唔真係唔敢做。其實好多嘢玩嘅，佢有雪上滑板啦，有橡皮艇啦，即係其中一間民宿有得玩。不過多到嘔啊！你係唔知點揀啊？跟住佢亦都有得滑雪嘅，有個唔知乜鬼滑雪場。其實真唔怪得啲人咧咁中意一年嚟咧3、4次咗，你每一季有啲唔同嘅嘢。講真，你香港人真係玩到鬼瓜懶熟㗎啦！而家呢啲地方成日都可以嚟。我唔係，其實我哋耐啫嘛10 kilo。如果我哋玩3 kilo 係嘛？5 kilo 3 km 都係靚㗎嘛。係咯，3。如果話我哋玩最貴嗰個你1000yen喎。我哋玩最貴嗰個嘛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哋玩咗3000。聽朝2006咯。聽朝去旭川露營啊嘛。係啊，但係兜咗去睇咗啲樹先咯，啲乜樹嗰啲咧，喺個民宿隔離，兜10零分鐘。呢個便利店啊，你真係唔亂睇唔使。啊，睇下有冇咩好。我都有嘢食，你入咯，入去啊，係我都好，你入去咯。但係呢度出。變咗 Silent Hill 喎，嗰度。跟佢嗰車。正。咦，咁又唔係好難喎，又直行到道路。但係點解個台灣人咁講嘅？可能去到尾好難咧，你知佢個地點，即係正話嗰度嚇，佢明明已經住入邊一場嘅，佢都帶唔到你。
喺呢度啊，所以呢度你要幫我哋睇一睇啊，真係。你要慢少少啊。係啦，慢啲。係一間紅屋嚟㗎。冇啊！我哋睇唔到。我呢間啊，可能應該咪冇咯。未到。未到啊，仲有20米喎。係啊，100幾米啊！前面嗰間應該，前面嗰間係咪啊？睇唔到啊，黑到咁。我呢間啊。